Hello，各位學生家長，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我哋匯智國際教育嘅海外升學平台，我係你嘅海外升學顧問 Brian。咁喺今日呢一段影片裏邊呢，我就會帶大家睇一睇學生家長經常遇到嘅問題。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啦。咁首先啦，我哋匯智教育咧同其他一般升學機構或者一般嘅顧問服務有啲咩唔同呢？咁首先啦，我哋喺香港咧以及係亞洲區內咧去運用 AI 技術營運海外升學平台嘅先驅之一嚟嘅。咁相信香港或者亞洲地區嘅升學機構咧係暫時都未會咁快用到 AI 技術係幫助學生家長進行呢個升學服務嘅。咁我哋獨有嘅雙軌制系統 Hybrid System 有豐富海外升學或者工作經驗嘅顧問，佢哋嘅意見咧係結合，盡量幫助學生家長去揾到佢哋適合嘅學校嘅。咁我哋亦都有強大嘅在地支援啦。咁就我哋提供一站式嘅解決方案，從住宿啊、交通啊，到你要電話卡啊、要買車啊等等咧，我哋都會照顧到你哋嘅需求嘅。我哋亦都係冇任何嘅隱藏收費啦。咁我哋嘅收費係喺網上平台咧係公開，完全係透明嘅，條款亦都係好清晰嘅。咁亦都係同一般嘅升學機構唔同啦，好多時佢哋都唔會喺網上咧係會公開佢哋嘅價錢嘅。咁喺諮詢結束之後，下一步咧就要準備啲咩嘢呢？好多時候學生家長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啦。下一步就係當然係俾你哋嘅成績單啦，係去做評估啦。我哋提供嘅文件裏邊啦，我哋有嘅價錢表啦，或者去我哋嘅服務頁面咧，係揀好你嘅升學路徑，即係我哋嘅匯智教 Pathway， 或者係你需要嘅服務。咁跟住咧就註冊我哋嘅網上平台嘅免費會員，就可以喺上邊咧係去俾錢，或者係通過銀行轉賬等等咧唔同嘅途徑咧係去付費咧。咁跟住我哋就會同你同升學顧問配對，咁跟住就展開一系列嘅準備工作噶啦。咁大概下一兩步就係咁樣啦。亦都有好多學生家長問我哋有冇實體嘅辦事處啊？有嘅，但係咧我哋實體嘅辦事處係供 internal use only 嘅啫，係攞嚟俾我哋做 back office 用嘅，暫時咧係唔會對外開放嘅。近年亦都係家長比較少問噶啦。咁啊，一般我幾年前開始接觸呢個行業之前咧，咁開始服務學生家長係會多啲問嘅。而家咧大家都係比較 comfortable with 我哋嘅網上平台啦，咁所以咧我哋亦都係暫時係唔對外開放嘅，直至我哋 ready 好咧就會對外開放噶啦。服務費係幾多咧？咁我哋咧一般咧係由3萬蚊港幣去到30萬港幣嘅 package 都有嘅，咁就視乎大家嘅需要啦。對價格表或者服務流程有啲困惑，咁係正常嘅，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服務提供到俾大家啦。咁我喺呢度想講最重要嘅係各項服務喺你哋 price list 見到嘅呢，都係可以自由調配嘅，即係你當佢係你哋收嘅學分 credits 咁樣。咁有啲你哋唔用到嘅 credit 就可以轉做其他 credits 啦，係唔會白白浪費嘅，符合你實際需要嘅用途噶啦。我哋一般嘅客戶群係咩人呢？咁啊，一般呢都係13至到25歲嘅學生啦。咁我哋亦都係鼓勵 lifelong learning 嘅，所以唔好怕走，你哋年紀大，如果想 go back to school 咧，即管係揾我哋啦。但係一般咧 target audience 咧，我哋都係中學到大學嘅學生，計劃升學啦，到呢個 grad school 啦、研究所啦，或者係參加 exchange 嘅大專學生咧，我哋都係會 service 嘅。到比較實際啲嘅 case 啦，好多學生家長會有佢哋細路仔嘅預估嘅成績啦 predicted grade 啦，或者係甚至已經係出咗成績，佢哋自嗱去揾升學途徑啦。咁係應該係點做呢？第一就係用我哋嘅人工智能配對啦 ，AI matching 啦，係去幫學生分析你哋嘅學術背景啦，同埋你哋嘅興趣啦、個人目標啦，有個大概嘅適合嘅院校嘅 list，我哋會再提供1對1比較 personalized 嘅指導，確保呢去嘅地方同埋喺學校呢係最適合學生嘅。學生家長一邊咧就好想仔女去某個特定嘅地方，或者係某個特定嘅學校，甚至係學科。我想喺呢度講嘅係咧，或者勸係咧，固之然我哋亦都了解到家長係好想佢哋嘅仔女好嘅，咁但係咧成功嘅留學體驗咧係必須係要源自於學生自身嘅熱情啦，缺乏真正嘅興趣咧，導致有好多學術上嘅困難啦。咁我自己亦都係一個個人例子啦，係你見到我喺一個 platform introduction 嘅 video 裏邊，我有簡單咁樣講過下我個背景故事。咁我其實呢，就係喺香港嘅 education system 係一路都幾 struggle 嘅，咁去咗美國就叫做鹹魚翻生，即係重新嚟過，亦都係我 follow 咗我自己嘅 passion 目標。當然屋企人亦都係會有唔同嘅意見啦。經過好多血的教訓之後呢，我喺呢度苦勸學生方面呢要堅定自己意志啦。咁家長呢亦都要尊重學生嘅意見，學生嘅興趣、佢嘅學術背景、目標，
呢種以學生為中心嘅理念，正正就係我創辦呢個平台嘅理念之一嚟嘅，亦都係希望可以培養到全球領袖，亦都係我哋一個使命嚟嘅。更加現實就係留學嘅費用大概係幾多呢？咁呢度我列晒出嚟啦，學生家長唔好再問我啦，唔該，因為網上有太多資料，你亦都可以撳入我哋嘅服務範圍啦，睇我哋北美升學、加拿大升學加詳細啦，有唔同嘅 system， 主要都係呢3個地方啦。咁我哋暫時做咗先啦，包括有埋澳洲、香港啦、社區大學啦，唔同嘅費用咧，呢度係包晒 total cost， 呢度係包晒所有學費住宿噶啦。咁 breakdown 咧亦都係可以上去我哋服務範圍睇到啦，大家都可以有數得計噶啦。美國大概係70萬港紙，甚至係上到90萬都有嘅，因為佢哋個 range 比較大，有平啲有貴啲嘅學校嘅。咁加拿大60萬港紙啦，英國50萬港紙，澳洲45萬，香港40萬。中學英國45萬，加拿大35萬，澳洲30萬，美國係社區大學20萬。咁呢個都係一個約數嚟嘅啫，其實有啲巧妙之處就係美國、加拿大、北美嘅獎學金會比較多啦，所以其實實際打落嚟呢，佢哋其實係同澳洲、英國相差唔遠嘅，甚至如果你成績好嘅話，你係一個 talent 嘅話，佢哋係非常願意係俾獎學金嘅。唔同你英國或者行英國 system， 好似香港咁樣係一個精英制度，咁就會難好多攞獎學金噶啦。咁就睇到呢度呢，就差唔多。最後啦，我哋經常呢係諮詢我哋會提問嘅問題啦。咁通常我哋會問你簡單，你想去邊個國家啊？點解啊？咁如果你冇 idea，人工智能配對啱晒啦。咁我哋有既定嘅流程嘅，咁大家亦都可以撳我哋所有服務可以睇到我哋嗰個會升學嘅流程啦，咁一陣我都會再同大家 go through 一次嘅。咁你而家嘅校內成績係點樣啦？你讀 Band 幾嘅 school 啦，同埋你預計係幾時去入學嘅？影片咧就差唔多噶啦。咁咧我有埋呢個 PowerPoint 咧，大家亦都可以隨時問我攞啦。咁有埋呢個 PowerPoint 咧，就係再詳細解釋一下我哋平台嘅特色啦，亦都係結合翻你哋嘅常見問題。我亦都係特登整咗呢個 PowerPoint 咧，係俾學生家長咧可以係手頭上有啲資料咧，等你唔使係乜嘢嘅 idea 都冇啦，唔知去邊啦。咁我哋靈感平台簡介嗰度講過噶啦。咁我唔詳細講啦喺度，嚟自中文睿智一詞啦，係我哋希望係匯集各方面有智慧嘅人才去培養下一代嘅 global leaders 嘅。咁我哋係 education tech company 啦，係 AI company 啦。當然我哋會運用 AI 係去做一啲唔同嘅分析啦。咁我結合咗3個最大嘅 ranking 啦，叫做 QS、THE、The Time、Highest Education 同埋 US News， 做咗一個全面嘅大學排名分析。咁就你大家見到啦，大部分嘅大學亦都係位處於北美嘅。咁冇得傾噶啦，最頂尖嘅大學、最多資源嘅大學仍然係美國、加拿大，主要係美國添啦。咁所以學生家長咧要注意啦，尤其是係讀 IT， 我哋呢個 AI 熱潮底下啦，讀金融有 New York 啦，讀 Science 嘅學科，我哋都係 recommend 去美加嘅。可能讀一啲比較 art 啊或者文學嘅嘢啊，咁就會適合去歐洲啦。Medic 咧，我哋唔係太建議喺北美嘅，因為你淨係可以喺北美嗰度工作啦，咁變咗你冇得翻香港噶，因為香港都仲係行英國嘅 system 嘅，而且美加要另外再考 medical school， 另外再考 law school， 漫漫長路，咁所以係唔係for每個人嘅。咁呢度係大學嘅概覽啦，頭先睇到有好多頂尖大學，哈佛啊、MIT 啊、Cornell 啊、Stanford 啊等等啦。加拿大就最 top 一定呢3間啦，最 top 其實 UT 高半個 tier 到一個 tier 添嘅。頭先你都見到 UT 喺榜上啦，top 20、top 15 school 啦，跟住 UBC 麥叫我排30度啦，McMaster 排大概100度啦。咁加拿大亦都係有好多非常好嘅大學嘅。咁到本地升學啦，香港亦都其實放眼全球，亦都係非常之好嘅教育啦。有頭5間係全球頭100啦，亦都係個 value， 我哋講嘅性價比咧，亦都係高嘅。Even 你係 non-JUPAS， 亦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咁美國學費啦，頭先 go through 過啦，咁我唔詳述啦。20萬到25萬，大學70萬，加拿大35萬，高中大學大概60萬，香港16萬，大學 non-JUPAS 計大概40萬。再苦口婆心講多次啦，我亦都喺個平台簡介或者係好多 video 都講過呢張 slide， 大家亦都係喺我個講座成日都見到噶啦。千祈切記喺揀科嘅時候一定係揀興趣行先，咁跟住至到你其他嘅因素。咁點解呢？因為如果冇興趣，你根本係讀唔落去嘅。大學唔同中學啊，亦都係自然你亦都係會做到人脈經驗。咁你有興趣嘅話，係條條大路都通羅馬嘅。當日睇到嘅。你4年之後畢業嘅行業已經完全唔同，甚至可能嗰個行業冇咗，亦都會有好多新興嘅行業啦。如果你有興趣，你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咁所以最緊要咧係揾到你嘅興趣，揾到你嘅方向，而唔係俾你個科目或者你當日睇到嘅前途係限制嘅。而
而家咧企業更加係着重溝通啦、分析啦、解難能力啦、技能咧，而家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大家同學咧係要注意噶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升學規劃流程啦，亦都係可以上網咧睇到我哋嘅流程啦，係去我哋嘅 service page， 記得啦係 rugi.ai 或者 rugi.app 都得嘅。咁我哋在地支援啦，頭先講到啦，升學上面要遇到住宿、車輛代步。甚至電話卡等等咧，我哋亦都係會提供適時嘅支援嘅，大家可以放心啦。咁專屬方案亦都可以去我哋 service page 睇到，所有 item 都係 interchangeable 嘅。咁今日嘅影片咧就真係到呢度結束啦。咁好多謝大家睇到最尾啦。香港嘅學生家長歡迎隨時 WhatsApp 我哋92816376。咁如果咧係去到當地升學嘅同學咧，尤其是美加咧，咁呢兩個電話 number 都可以隨時揾到我哋嘅。我哋咧亦都係好積極咁拓展緊咧，去其他唔同地方咧有唔同嘅 office 啦，俾大家更加全面嘅支援嘅。咁就麻煩大家多多支持啦。喺呢度多謝大家 ，thank you。我哋下一段影片見，拜拜。如果中意我哋呢段片嘅朋友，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仲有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 Facebook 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